重申一次，李黃洋先生係自殺嘅，唔係你哋香港人講咁嘅，請你哋明白。嗰啲咁冇禮貌嘅人唔好學啊！我哋要尊重翻我哋香港文化。我其實靚仔過佢好多。係啦，唱嗰啲民運歌啦，唱嗰啲民運歌，唱唱下就開心，解咗一個悶氣。咁嗰啲怨氣全部平息咗，就可以翻屋企開心咗咯。咁你同時又可以早啲放工，佢哋都有老婆仔女太太㗎，都係香港人嚟㗎，都係讀香港嘅書，香港嘅學校，唔好怨佢哋，怨係怨禿鷹啊！以後唔好參加呢啲無謂嘅抗爭，1億嚇，對你哋香港市民1億夠使㗎啦，隨便。1億買唔到好多嘢嘅咋，你唔知㗎，呢位小姐喺山頂阿梁生嗰間樓咧，已經過咗好多億㗎啦。哇！呢啲搞叛國嘅朋友千祈唔好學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影低晒㗎，呢啲賣鴉片啊，搞啲咩自治活動啊，發夢啦！千祈唔好學佢哋，知唔知道？米字旗係英國人嘅旗，米字旗一邊係龍，一邊係獅，170幾年嘅殖民文化係我哋香港人嘅核心價值。你以為而家時代已經改變咗？盡快加入我哋，唔好作出無謂同埋無聊嘅錯抗爭。1億夠你哋使㗎啦，唔該你哋啊，盡快離開。係盡快離開，以後唔好再嚟呢啲無謂嘅抗爭。你係 You are actually art and cultural person. I recognize you. We Cultural Bureau. Actually, we are the real Cultural Bureau. We have a record on everybody. Don't think you can hide behind sunglasses, hats, and your polo shirt. Our lens penetrate everywhere. We have a record. Any one of you who are doing meaningless resistance will be recorded. I know you are not. You are not yet. You are only a bee farmer, right? 有天眼嘅我哋，及住你哋嘅，係咪想要？咁你點解你今日嚟呢度啊？你藝術文化界支持農夫，講開農夫嗰班人先火滾，成日阻住我啲屏風樓，搞到我發唔到達。嗱，條件好簡單，你攞住先，攞住先啊！以後唔好再嚟啦，亦都唔可以咩馬屎堡嗰度乜鬼啊！嗰啲係啊，嗰啲菜園村嗰啲千祈唔好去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做翻個順民有文化嘅人，要乖，聽我講，小朋友快啲翻屋企，攞咗錢翻屋企睇煙花好唔好？係1億買個新 iPhone、iPad 對老豆好啲。係啊，聽阿 Sir 話快啲離開，有 BB 嗰啲更加危險嘅呢度。我哋買咗好多 gear 未用晒啊！請各位繼續順人流方向前行，唔該。係請大家順入人流銅鑼灣嗰邊方向離開啊！唔好向西邊嗰邊行啊！嗰邊比較危險，睇唔到煙花㗎。君悦嗰邊都唔好，好危險啊！嗰度水馬陣啊，我哋擺到周圍都係㗎，快離開！哇！呢位小姐揸住一個政治唔正確嘅旗號，
你要小心啲啊！我哋影到㗎，同埋我哋會記住超過100年不變㗎，尤其是呢啲嘢政治唔正確，唔好諗住你哋改個英文名就好醒啊！我知道你哋個黨領袖係阿陳雲啊嘛，嗰個光頭佬係咪啊？你唔好聽佢講，買埋睇埋嗰啲城邦論啊嗰啲書，有冇睇過啊你？冇啊？喂你攞啲錢去睇下薄熙來點樣下台，做個好市民，呢個比較實際啲。唔好再搞呢啲自治運動，嘥氣嘅。呢啲無謂嘅自治運動，只不過係陳雲自己講出嚟，增加佢自己銷量嘅啫，千祈唔好信。請各位繼續信人南方向前行街。係，請大家快啲盡快離開，攞咗錢嗰啲，你咁實際嘅，成個英國佬咁攞咗錢又唔走，我最憎呢啲英國佬㗎啦。你未夠稱㗎喎，你幾多歲啊？10咩？你而家14歲啊？你唔知我哋琴日學民思潮嗰班15歲，我哋都照噴㗎，係咪啊？快啲返屋企，好危險啊！我哋啲新 cadet 比較自制能力唔係咁好啊，有陣時唔好怨佢哋，你怨你自己啦，快啲離開，佢哋都係香港人，上頭落咗我打，我哋係做嘢，繼續向前行，快啲要收工啦，睇煙花，快啲離開啦，去銅鑼灣。唔好去西邊，亦都唔好去君悦嗰邊。